有一精嘅。OK 㗎啦，你抹翻。好快。一張圖好似好夠，不如攞多張圖。一陣可能推啲嘢材嚟放啲嘢材，記得睇一張圖。嗱，你頭先 check 下，或者你可能佢哋做個情況出嚟，呢個就做成唔係唔緊要，嗰度錄咗2秒嘅，有技能可以去講翻去拉長嘅。錄多次嚟。咁通常即係叮咗之後咧，就會我會檢查啲啲心睇佢個乾硬度咁同埋聞下會有散發啲味道出嚟嘅。如果個味道係有啲香味啦，咁就知道係個效果差唔多 OK 㗎啦。咁所以可以如果佢未調製咧，可以幫佢人工可以收埋個掣，咁就 OK 㗎啦。但係可以戴埋手套，咁可以擺喺度呢張紙嗰度咧，可以攤翻凍。就 OK 㗎啦，咁等攤凍嘅之後咧，先攞拎去打粉嘅。OK。你話 OK， 跟住翻嚟執手。咁咪焗咪焗翻嚟心咯。左手嚟嘅。照錄嘅，我哋你照講，我哋就照 cut 嘅。嗱，咁呢個番茄心咧，咁係因為佢如果梅子係粒裝咧，就係切焗耐少少嘅。嗱，如果係片裝咧，就要注意個溫度，因為個溫度咧好快會燶嘅。咁只不過咧有一入去逼走少少水分出嚟啦，較嗰個時間咧要短翻少少。咁如果放呢個時間咧，就一定要係嗰個厚薄呢，要攤翻薄翻少少先。如果唔係咧，就變咗有啲度做到水分嘅效果，有啲做唔到啦。咁通常咧，我哋都係盡量都用到呢個係上下有個發熱線嘅。我通常都係會揀上下發熱線嗰個嘅。咁呢隻咧，如果你校個溫度咧，咁原本佢本身呢部機如果係未用過情況下，凍嘅情況下咧，通常你用校翻2分鐘到呢個快心片。咁嘅。你仲要估唔過我啦！係我做機，你哋做中藥點同咧？條面嘅呢隻就係嗰啲盒裝啫，佢切咗片。我見到你好似係變咗白色，有冇啲係即係我哋自己原粒，需要自己切片嘅？冇帶上嚟，野生生物有，攞啲太犀利啦，野生生物咁怪。咁到時可能你哋
睇下研究下會唔會需要，因為我啱啱聽阿燦哥講係咪呢啲盒裝嘅花旗參本身係切得好薄身，就所以用嘅時間就唔好叮咁耐㗎嘛。係啦。但係嗱咁而家有厚片有薄片好難。係啦，咁如果好似片裝呢啲咧，咁而家我咪教咗係大概都係2分鐘到嘅，咁但本身部機一間學完呢個都會熱㗎嘛，咁個温度咧就唔需要去到校3分鐘唔到啦，咁我會校翻細嘅時間去到2分鐘。咁如果唔係咧，如果部機本身凍咧，我會校3分鐘到啦，因為佢要時間之前會預熱。嗱咁而家熱啦，咁而家都係2分鐘到啫，咁其實而家都聞到佢香味啊，聞到有少少腥味走出嚟。其實聞到嗰啲飯係擺啲嘢落去，聞到有啲味出嚟咧，咁啊其實個效果差唔多做到出嚟㗎啦。咁啊啲水分會蒸發咗，減咗少少嘅。咁到時打嗰時咧就會粉碎啲嘅，就冇咁容易變壞啦。呢個可以又戴翻手套拎翻出嚟。嗱，咁如果係整咗之後會攤翻薄少少咗，去盡量去散翻温度，散翻熱度，咁咪有佢均勻啲。咁啊，盡快就可以進行下一步打分啦。好，咁跟住就係要唔看定第一個，另外一個交俾我跟住。好啦，撈埋嚟打定係逐隻打？咁如果我建議應該係分開打。OK， 好。分開打有啲嘢可以好。咁首先，我而家就示範點樣打分俾你哋睇啦。我每隻機都會試2隻材料嘅。而家第一隻檢測。咁首先我會用最舊啲嘅型號試俾大家睇。好啦，千祈你哋大家唔好插電住，為咗注意安全，一定唔可以駁電源住。跟住，首先第一步檢查呢個標示掣有冇彈出嚟啦，電源線有冇插好，然後開蓋，倒材料落去嘅時候咧，你開蓋，大家用肉眼目測個兜有冇凹到或者飛過嘅情況出現，跟住攞隻手扭呢粒嘢，睇下佢唔會鬆。如果都冇以上嘅情況發生咧，好啦，開始可以倒啲材料落去。好，嗱，而家倒咗啲材料落去，佢係因為呢啲材料比較少啊。其實正常嚟講咧，呢部機係8兩機，你哋可以擺到6兩嘢落去，大概啱啱過咗呢個兜，即係過咗呢把刀少少就 OK 嘅啦。點解咧？如果你擺得執得太實嘅話，佢冇空間俾佢轉嘅話咧，你就好容易令到把刀斷，或者個負荷太大。咁我建議大家咧係啱啱好6兩嘢就啱啱好嘅啦。好啦，跟住而家擺咗啲材料落去啦，對翻個箭嘴放翻落去。不如整6兩啊嘛，如果係翻味。嗰啲打咗粉之後咧，可以寶珠話可以直接做報銷唔使嘅。可以。OK， 唔緊要。嗱，當你對翻箭嘴扭落去嘅時候，首先第一下扭左邊，都係順翻堂下，跟住再向右邊扭，扭到貼咗啦，自己再攞隻眼或者攞隻手望望呢條邊係咪貼晒？唔係貼晒嘅話，再扭多下，你就會貼為止呢條邊。因為你貼咗嘅話，就代表個蓋同個打分蓋同埋打分材完全吻合晒。如果你嚟罅嘅話，就打分槽同打分蓋係有少少偏差。當部機高速轉動嘅時候，有機會會鬆，所以你特別要小心嘅。好啦，當完成晒啦，扭貼咗啦，先好插電掣。好，插咗電掣之後，我會建議大家一個做法，雜質45度。點解咧？如果你材料太多嘅話，咁樣平打嘅話，佢啲嘢可能會棘住咗，令到把刀喐唔到嘅時候，你就有機會會燒，或者會把刀咬咗，令到斷。所以我建議大家係雜質42度打。好啦，而家準備開機啦。
好啦，1、2、3。呢啲打開機，你開機，你唔可以話一開機就長開由得佢唔理嘅。點解咧？你長開嘅話，裏邊會發炎，會刺機。所以我哋會建議你每隻藥材嘅時間，譬如而家好似田七咁啦，我而家開咗，即係代表第一轉粉碎咗啦，我會鎖翻部機，向翻平，再開。停咗，完全靜止晒。你可以不停重複做呢個動作，你做得越多嘅話，啲粉就會越幼。但係人哋話有啲人會開咗部機攞隻手嚟搖，其實係可以嘅，令到啲粉滑順啲嘅。我示範一次俾大家睇。但都係只能夠開5秒，一個基本令到佢唔會咁刺激，唔會發炎，就係5秒，淨係放呢個田七。好啦，而家可以再打幼啲，因為其實有冇要求要打幾日？冇 ，OK， 我打多陣。好啦，再開5秒。好啦，當你收粉嘅時候咧，第一樣嘢掹咗插蘇先，注意嘅安全，掹咗呢個插蘇。就算你點樣揩到啲掣，你都唔會着部機。跟住部機其實最好等30秒，等啲粉塵沉翻個底。好啦，我要轉一轉個位。掃仔，即係我哋係會用個燈繩住，都得。好啦，先扭開個蓋。都想攞藥材紙先，好似成個兜開。你用個用自己得嘅，即係如果將藥材紙我覺得藥材紙第一個步驟，鬆咗個蓋先啦。掃咗呢度啲粉出嚟先。OK， 跟住到部主機。好啦，我而家就倒粉啦。倒粉嘅時候，依部機你要就翻個安全掣，睇翻上。攞個數掃翻出嚟。田七粉，而佢嘅幼度係視乎你打多少次而決定嘅。而家呢啲已經去到80度啦。大家可以睇下部機，如果你依照個正確方法打，你部唔會黐機啦。嗱，基本上係好少會黐機，因為點解？不鏽鋼304。點解會黐咧？就係水分、糖分就會黐機，所以你如果掌握到佢嘅工作時間，根本上你係好少會黐機嘅呢啲機。好啦 ，OK。